Hello，大家好，我係 Creeper in Shoot。咁今日我哋又會玩我想介紹一下我整嘅 map 啦，就叫 Parkour Challenge。咁一個 map 就係一個 Parkour map 啦。咁與眾不同嘅。咁點解我話與眾不同咧？咁就因為我話俾你知平時嘅 Parkour map 係點。呢度我係整正常 Parkour map 嘅人。喂，就係咁啦。你係擺定幾個方法，你玩嚟玩去都係跳嗰幾格嘅啫。咁但係一個咧，就係當你踩咗去一個鑽石磚嘅，係隨機地擺一個鑽石磚喎。你永遠都唔知道個鑽石磚會喺邊一度出現喎。可能會喺嗰度，可能會喺嗰度，係隨機地擺嘅。咁就係咁啦。由於呢度就係一啲告示牌啦。咩拜黐風啦，一個就係介紹下我個 channel 啦 ，Quick Me 又見到。咁一個就係 Setting Book 啦。Hey I'm the member。如果你撳佢嘅話，佢會話 Why do you quit me？ 如果係撳一個嘅話，咁你啱啱見到一個咁嘅嘢彈咗出嚟啦，即係一個唔知咩彈出嚟，唔記得咗一個係假鑽石磚添。點解講一個假鑽石磚咧？即係話因為佢唔係鑽石磚嚟，其實一個唔係鑽石磚方法嚟。咁我話俾你知一個咩嚟啊？呢個係負責將所有鑽石磚毀滅嘅。咁一個假鑽石磚嚟嘅，就係佢只係一個跌緊落嚟嘅沙鑽石磚嘅樣嚟嘅。咁我而家就咁一個就係個玩法啦。你企喺度又會有啲方法彈出嚟嘅。喂，你跳得幾遠就跳得幾遠啊！喂，哇！又死咗。如果你拿等死嘅話，你可以直接撳 Quit Me 個掣。我轉翻機模先。真係我可以轉機模嘅，你哋係會永遠都會搞翻去冒險模式嘅。加玩幾下先，證明我 Parkour 叻嘅。好，咁係要睇，咁係時候到最悶嗰 part 點樣 work？ 今日見到啦，一度就係全部指令箱啦。對我嚟講係簡單嘅，對你嚟講係冇咩心機啦。因為有啲影箱係長到你阿媽唔認得嘅，就好似有時一個長到你阿媽唔認得嘅。勁長，咁長，我唔知我花咗幾多時間嚟，因為喺一個 project 裏面。應該總之我用咗少過12個鐘啦。好，但係點樣嘅？首先我哋想睇第一個假方塊，我諗你應該會有興趣。呢個假方塊，跟住之後我講一個唔係，跟住其實一個係我講過跌緊落嚟嘅沙。咁我哋睇一睇先，一度係嘛？係咪？係咩啊？係一個，唔係，我個鑽石磚塞咗去邊啊？應該係一個，係。咁一個就係每1/20秒都會召喚一個跌緊落嚟嘅沙，而佢嗰個樣係鑽石磚嚟嘅。咁我而家可以俾你睇啦。someone calling sound。
又整個 NBD tag 俾佢啦 block， 就係Diamond block， 又見到佢會個鑽石磚係會閃啊，冇得閃一陣嘅。如果我哋加個 time 係等於1嘅話，又見到佢直接跌落嚟。咁但係我係唔需要啦，即係話因為我哋係會1/20秒都會轉過一次嘅，即係話咁咯。佢又會不斷顯示喺度啊。然後下低一個方法，呢個係1.8新增嘅隱形方法 Barrier Block 啦。咁就係負責頂住一個鑽石沙唔好跌落嚟。你又見到即係話轉換嗰陣，你又見到佢係跌咗落嚟。如果你認真睇嘅話，其實係跌咗落嚟少少啊。咁一個方法會負責頂住嘅。你又見到如果我唔買嘅話，就咁樣啦。咁然後點解你仲可以行到過去啫？咁即係話就好似一個咁樣跌緊落嚟嘅沙係可以直接穿過噶嘛。如果唔係嘅話，啲沙係點樣搞到人哋 suffocate 即係話窒息咧？咁其實咁我又有一個隱形方法喺一個假鑽石磚裏面，咁扮咗一個鑽石磚咁樣。喺 Minecraft 點啊？你有望到啊？如果啲鑽石磚即係話喺右面你嗰個會見到 Minecraft 冒號 Diamond Block， 但係一度係完全冇嘅，因為佢俾一個跌緊落嚟嘅沙體積冚住咗。就算你撳 F3 加 B 你都望唔到嘅，淨係可以摸底面啫。F3 加 B 係嗰個生物嘅體積。呢個係你又望下普通方法會有一啲咁嘅嘢。咁一個即係話唔可以用方法承托住喺陰公，所以又見到好假。咁不過冇辦法㗎。咁點解要加一啲方法？即係話點講？我相信一個2格高嘅門啦，但係如果2格高嘅話，你係完全跳唔出去喎，係頂住咗喎，係完全頂住咗，然後係跳幾都跳唔到過去。咁所以我中意教假方法，因為假方法可以直接穿過去啊嘛，就係咁啦。至於佢點樣擺方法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對我嚟講，講明先啊，對我嚟講嘅。咁當我哋跳嗰陣遠啲，你見到佢擺一個紅石磚嘅。咁首先我哋會睇睇一個就係一個指令箱負責嘅。首先如果 detect 到你係企喺一個鑽石磚上面啦，我話俾你知先。首先你 detect 一下啦，你企嘅範圍裡面，即係話好似一個咁樣。咁我講明先，咁我依家用紅色方法嚟話俾你知。咁鑽石磚將會代表你企緊嘅方法。1、2、3、4、5。咁你又見到啊？等陣先，傻。咁你又見到啊？即係話一個就係佢企緊，然後佢就會喺一個地方裏面隨機擺一個方法，可能係一個啊，可能係嗰個，可能係嗰個，不過會擺鑽石磚啫。咁即係話當我哋企咗喺一度嗰陣，佢會 check 紅色方法係咪空氣？如果係空氣嘅話，然後佢就會 check 你依家企緊嘅方法係咪鑽石磚？如果係嘅話，即係話符合晒以上嘅規則嘅話，咁你會擺一個紅石磚喺度啊。咁擺完紅石磚之後，擺
擺完紅石磚之後，一個方法會俾一個指令箱立即毀滅，然後一個又會 power 咗呢兩個指令箱喎。咁一個就係會咁其實一度係有一啲隱形嘅物件欄武器，即係話擺裝備嗰啲嘅。咁一個指令箱會負責將一度嘅隨機一個武器欄就會擺一個紅石磚喺一度，然後一度就會其實一個指令箱冇用。然後仲有有一個指令箱係會1/20秒都會 power 一次嘅，我睇我揾唔揾到啊？咁樣會1/20秒都會 power 一次，應該係一個指令箱啱咪？應該係一個，咁我唔係。咁總之佢就會有一個會1/20秒嘅指令箱都會將一度所有嘅武器欄佢腳位個方塊都會轉翻去空氣，意思即係話當我一擺個紅石磚喺度嘅，呢一個武器欄就立即將佢嗰個紅石磚立即毀滅。咁嘅話就會做一個 reset 系統，就係咁啊。咁但係其實佢有一個 bug 就係一次會 power 兩次，如果會 power 3次，呢個就係點解你會見到一企喺度啊，佢會擺兩三個方塊咁樣。再加埋有時係咁跳嚟跳去嘅話，個方法會擺高過一格嘅。咁仲有嗰個隱形方法，即係話一個假鑽石磚嗰度都會有一個系統啦，就係一個啦。如果佢 detect， 咁一個就有啲唔同，用嗰個玻璃嚟代替嗰個假鑽石磚先。講明先，佢會擺嘅範圍一定都係向住嗰個方向㗎。跟住我啱啱擺嗰啲紅石方法，嗰啲紅色方法向住嗰個方向，只係因為我唔想破壞到一個 spawn 點嘅啫。就加埋一度大空間大啲啊嘛。就係咁樣，當我企緊嗰個假鑽石磚嗰陣，佢又會 check 翻同樣嘅嘢㗎啦。然後就喺一個範圍裏面隨機擺一個隨機地咁樣擺一個點講啊？嗰啲鑽石磚啦，就係咁。其實一個系統同一個啱啱鑽石磚個系統一模一樣嘅。咁一個就係嗰個 reset 系統啦，佢會召喚一個武器欄名叫 reset。咁嗰個 reset 咧就好勁嘅，點勁咧？即係當我擺喺一度啊，等佢將某一個特定嘅範圍，即係距離佢幾格嘅鑽石磚全部都會變翻做空氣，但係佢係唔會影響到其他方塊嘅。咁又有一個指令箱令佢不斷 TP 去一個特定方向啦。咁然後有一個分數表明叫死亡。咁當你死咗之後，你又會加分㗎。然後一度就會將你嗰個死亡分數 set 翻0分，同時亦都召喚翻嗰個 reset 武器欄出嚟嘅。咁個系統就係咁簡單啦。咁一個解釋嘅片段都完啦。咁記住啊，一個 map 係唔支援單人，唔係支援多人嘅，不過個效果又唔係咁好啦，可能會有啲 bug 啦。即係話如果你兩個人玩嘅話，其中一個死咗嗰陣，所有方法都毀滅晒，然後另外嗰人都會死埋啦，就係咁啦。單人就唔會出現咁嘅問題啦。咁喺完之前，我想挑戰阿紅啦。即係話其實我同佢和好咗啊，只不過佢啲 fans 又係咁撳住我嚟打，所以即係話點講？真正嘅敵人唔係阿紅，而係佢班 fans。咁就想挑戰小豪，
係咯。咁一個就係嗰條片啦，仲有一啲告示牌，如果你想知道點 work 嘅話，建議你睇人點整啊。嗱，呢啲告示牌都係用下一啲Apps 嚟幫我製造一個告示牌咧，用下啲 Apps，即係話下太多指令。咁玩家頭點整？我同阿紅之前都教過大家㗎，好簡單嘅。咁係咯，都冇乜嘢要講㗎。仲有，如果你想知道點樣將個太陽教唔會轉到去夜晚嘅話，咁你都睇一睇人哋啲片啦。仲有一個整咗就會20分之1秒都要將個天氣 set 翻做晴天嘅，咁你又唔會玩下落雨啦。咁如果你想拍片都唔會阻住，都嗰啲雨就唔會有雨水啦。即係話，如果你係一個比較資深啲嘅 YouTuber，你都知道㗎啦。當你個熒幕有啲嘢閃嚟閃去，即係話好似落雨或者落雪咁樣，你嗰個高清嘅效果會低咗啲啊，即係話 pixel 會低咗啲。咁所以我特登教佢永遠都唔落雨咯，加埋落雨好煩，而且我怕落雨喺 Minecraft 裏面。咁多謝大家收睇。呢一條就係我 Creeper Into Redstone 嘅第一條片啦。咁希望大家俾個 like 啦。仲有如果仲有即係話我再勸多大家一次，唔好再打李國龍啦。遲啲我都會同佢拍片嘅。咁就拜拜。撳錯掣添，點解我撳咗 skip 嘅？拜拜。